3.3 線性規劃，線性函數喺約束條件係下嘅極大值同埋極小值。首先有時我哋會遇到咧有啲數值咧 p 等於 2x 加 3y， 而 x 同埋 y 咧係有一啲限制條件嘅，呢啲我哋咧叫做約束條件。咁樣咧佢就會影響到呢個 p 嘅數值啦。線性規劃咧係用嚟咧揾出 p 嘅極大值同埋極小值嘅。考慮三條線啦，一個3個嘅不等式啦 ，x 大過等於3 y 大過2同埋3x 加 2y 細過15，而 p 咧係等於 x 加 2y 嘅。我要揾翻 p 嘅極大值同埋極小值。咁做法同以前都一樣啦。咁我哋揾翻 3x 加 2y 等於15條線啦，同埋 x 加 2y 等於0呢條線啦。度 x 等於0， y 出翻 7.5 啦 ，y 等於0咁樣 ，x 出翻5啦，如此類推啦。咁我哋直接睇幅圖咯。好啦，喺幅圖裏邊咧，我首先揾咗 3x 加 2y 細過15呢條線先，咁畫咗 3x 加 2y 等於15就係呢條線啦，因為細過啦，嗰度我哋用虛線啊，咁呢度漏咗嘅呢邊嚇。咁樣我哋咧跟住代啦 ，x 等於0 ，y 等於0落去，咁樣0細過15，即係話0呢一點咧係合乎 3x 加 2y 細過15喎，即係呢一邊呢條線嘅呢一邊咧係佢嘅解。咁我哋就畫翻兩個箭嘴啦。好啦，跟住另外咧就去到呢個 y 大過2，咁 y 大過2，我先畫條線 y 等於2呢條線啦，大過2即係上面個橛啦。同樣道理，到 x 大過等於3，咁咪 x 等於3呢條線 ，x 要大過等於3，亦都係呢一邊啦。或者調轉嚟講，呢度 x 係00，咁呢都唔啱嘅，咁一定係另外一邊先啱啦。同樣道理嘅啫。咁之後咧，我哋會咧出咗咧呢個斜線嘅呢個值啦。呢一紮咧就係合乎呢3條不等式咧裏邊嘅解啦。好啦，再然後咧我哋揾到 x 加 2y 等於0嗰條線，畫翻 x 等於0 y 等於嗰條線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將條線咧向上推，就而同呢個合乎3個不等式嘅值嘅呢個位置裏邊咧，最高點咧就係佢嘅最大值嘅坐標，而最低點咧就係最小值嘅坐標啦。喺呢度咧就要再講一講嗰個究竟嗰條 p 等於ax 加 by 條線咧，我哋咧係要點樣考慮？嗱，留意一下 p 等於 ax 加 by 咧，其實我哋一定第一要考慮就係個 y 前邊究竟係正啊，或者係負號。如果 y 前邊係正好嘅話咧，條線咧要向上升咧，佢個 p 嘅值咧就會越大嘅。無論 p 等於 x 加 3y 又好，或者負 x 加 3y 又好咧 ，p 咧越向上個數值其實就係會越大嘅。調轉嚟講，如果佢嗰個 y 嗰條 p 嗰個值咧，個 y 係負 x 減 3y 或者正 x 減 3y， 佢係負嘅 y 嘅值咧，咁咧越向下咧個數值就會越大嘅，越向上咧數值就會越細嘅。咁呢個咧大家就一定要記住嘅。好啦，至於話條斜線嘅斜度咧，究竟係點咧？其實你用翻 y 等於 mx 加 c。將個 y 變翻做一個正數，負 3y 調咗去左手邊啦，變咗正 3y 啦。個 p 調咗去右手邊啦，個負 x 就再除翻3，咁變咗一個負咯，負嘅斜率，咁所以咪向呢邊斜咯。呢邊會出個正斜率嘅，咁所以咧就向呢邊斜啦。咁呢個斜率咧，其實就牽涉到咩咧？牽涉到究竟你嗰個最大值個點啦。嗱，好似呢度咁樣咧，我哋條斜線咧係咁嘅斜率係咁樣嘅，因此我哋向上推咧，其實最高點就會係呢一點。但係如果你嗰個斜率咧，斜率個越係斜咧，譬如去到咁樣，當你推條線嗰陣時咧，去到呢度咧，你發覺咧一點咧又會
橫跨咗個圖裏邊喎，咁唔得嘅。我哋而家再推啲，咁如果你扯到個高啲咧，咁其實咧呢一點咧先至會形成個最大值嘅。咁如此類推啦，如果個斜率係調轉嘅向呢邊嘅，你向上推亦都係最大啦，向下推咧亦都係最細。咁咧佢個最細點咧、最低點咧嗰個值咧就係呢一點啦，就唔會係呢一點啦。咁所以咧呢條線啊，佢嘅兩樣嘢都會影響到咧我哋決定個最大值或者最細值嘅。第一個就係呢條線嘅 Y 軸啦。嗰個 Y 嘅前邊咧究竟係正定負啦？如果係正向越上推咧，就越係個數值就越大；向下推咧，就數值就越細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佢嘅斜率咧，個斜率牽涉到咧究竟佢撞邊一點先至係佢嘅最大值或者係最細值啦。咁所以咧呢個咧係有影響嘅。個斜率喺呢邊同埋斜率喺呢邊咧個最細值咧已經係唔同咗啦。斜率喺呢邊咧個最細值會係喺呢一度，斜率喺呢邊咧個最細值咧就可能喺呢一度啦。咁呢啲咧就大家係需要去留意嘅。